Hello，攞詞第一件事，陪媽媽坐郵輪耶！但我發覺郵輪最慳人嘅地方竟然係，下期詳細攻略再揭曉。點價愛達摩都號，呢個係去韓國5日4夜嘅海上航程，船上除咗食同食之外，睇 show 就成為咗我哋每晚嘅指定節目。郵輪假期未必好啱我，但我發覺原來陪伴身邊嘅人都可以好開心。嚟到韓國西歸浦市，我哋就去咗牛來市場打下卡。嚟到釜山，我哋就去咗海雲台坐呢個膠囊小火車。落船返到嚟上海，我哋就去咗朱家角呢個江南水鄉，當然唔少得漫步上海外灘啦。入夜前嚟到豫園，天黑就坐船渡江去到陸家嘴金融中心，登上上海之巔，食到超經典嘅本幫菜。飛之前嚟到靜安寺打卡，跟住食埋宮廷宴，成個氣氛真係超級 immersive，好似穿越返到明朝一樣。一邊嘆住美食，一邊欣賞傳統歌舞戲劇表演。呢期興穿越，所以我都穿上古裝漢服。請留意住我個頻道，我會詳細分享呢個國產郵輪之旅。